咧就係老婆最愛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鴛鴦係嘛？呢個係鴛鴦。咁啊呢個咧就菠蘿。呢幅圖咧，呢個遮住啊，呢個數碼係可以下拉話我哋去咗香港。至於我先頭講食嗰個煲仔菜咧，就喺呢度啦。而家未夠6點，已經要先啱啱放學。呢啲年輕人咧已經出嚟食飯㗎啦嚇，排晒隊咁㗎喎。30年夠添啊！越南榴蓮係嘛？我食夠細㗎啦，我食夠細㗎啦。唔會係硬就得㗎啦。唔係，係乾係濕包。濕嘅。濕包係啦。1萬幾，而家去到2萬幾，甚至乎有啲27幾啦，而且仲有得講價嘅呢啲。上次有一啲講話去到1幾。大家好，又嚟到晏晝啦。咁啊，朝頭早咧已經拍攝咗一集影片俾大家睇㗎啦嚇。咁啊，晏晝咧，老婆話不如出嚟行下飲下茶啦。咁話説係咁嘅，呢幾日咧天氣預報咧特別準㗎嚇。佢話咧星期1、星期2咧係會倒水模式啊，全部都有記錄嘅。最尾結果就係唔知幾點鐘落咗一場大雨，就係咁啦。行緊呢條路咧就叫光孝路。今日咧我哋係諗住去飲茶，行呢度附近行下先啦。我哋面前呢度叫捷泰廣場，喺呢度咧係好多嗰啲後生仔喺度翻工嘅。咁啊佢哋咧差唔多夠時候咧就會嚟煲下煙啊咁咯。咁好似呢度仲有一個香港嘅保險公司喺呢度嘅，同埋我仲記得每一次喺西門口地鐵站出嚟咧，都會記得呢個香港方叔蛋撻嘅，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 C 出口啦。附近咧都好多嘢食㗎，有嗱呢個做咗好多年嘅小丸子啦，斜對面咧仲有間好港式嘅茶餐廳，叫做和平館。嗱，我哋可以嚟呢度試下休閒下午茶，睇下有咩食。係啊，港式茶餐廳嚟㗎，休閒下午茶。食唔食得19蚊魚柳咩啊？榨菜肉絲9個9個。係咯，華哥咁似係三嬸嘅，幾似啊！前邊呢個靚女幾似我阿嬸，我唔係啊。咁啊，仲有一口西多士19蚊，咖喱燒賣20蚊，咁啊大概就係咁啦。飲茶定係食呢個冬瓜盅？哇，咁大個喎！好多茶餐廳。係啊，我冇呢間係特別港式。考慮咧，我哋都係入咗嚟呢個茶餐廳啊。真係好港式嘅一個茶餐廳嚟嘅，嗰種好狹窄嘅感覺咧。咁其實咧喺公園前啊，即係北京路附近咧，好多美食嘅。咁啊，除咗我哋成日喺北京路嗰啲之外，其實喺光孝路呢度咧都有不少嘅。甚至乎你再過翻到去惠吉西嗰邊咧都有好多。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。咁啊，老婆咧就已經揀咗㗎啦。佢係揀咗一個真係菠蘿包套餐，跟住咧就再加多一個菠蘿油嘅。咁啊，因為今晚咧我哋係當晚飯食剩咧，仲會打包翻去俾個女食嘅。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嗱又有豬扒包啦，有下午茶㗎，有小食啦。而家係叫個豬扒包好唔好咧？眼花繚亂啊嚇！我哋已經揀咗好多嘢食啦。嗱，檸檬茶咧都有呢啲嘅，仲有黑糖薑母茶都有㗎喎嚇。真菠蘿爽我唔要。咁啊，仲有通粉啦，佢大多數咧都係有圖片嘅，但係撳入去之後咧，你又要慢慢揀㗎咯。哇！呢個勁啊！蝦奶醬厚多士套餐。咁佢裏邊係有2粒魚蛋嘅，奶油豬又有，呢個係豉油黃炒通粉喎，好似幾好喎，擺住入購物車先啦。咁佢呢個咧係套餐嚟嘅，29蚊。先頭我哋睇見喺門口有個魚肉燒賣咧，我去唔到香港都想飲下添喎。咁除此之外咧，辣汁雞扒炒意粉呢個女中意啊！
豉油黃野山椒肉片炒油麵，呢、個我好中意嘅。蝦醬海鮮飯有嘢飲喎，真係菠蘿包，我哋揀咗呢個。仲有呢個太甜啦，仲有梅花豬扒包，好多嘢食啊！咁啊三文治啊，各種都肯定唔會冇啦。咖喱五寶車仔麵又有啦，拼麵啊，哎呦太多嘢，肥牛喇沙拉麵又有啦，咖喱雞扒啦，太多嘢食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係咁嘅，點咗好多嘢食，但係咧有啲應該要飛走啦。豬扒包同菠蘿油2選1啦，啊！菠蘿包同菠蘿油揀邊個好啊？你想？菠蘿油。揀菠蘿油咁啊，唔要豬扒包啦。豬扒包係我揀嘅嘢。咁然之後呢個炒通粉啊，就留俾個女。炸雞翼真係菠蘿包同菠蘿油就我同個老婆食咁咯。咁好唔好啊？得。嗱呢幅圖咧就係廣州嗰啲長者飯堂啊。咁如果夠年齡咧，係會有更多優惠。未夠年齡都可以去食。呢個飯收15蚊啊，10蚊啊。咁啊，食呢個飯嘅人當然係已經係夠長者㗎啦嚇。普通人加多5蚊。嚇，普通人就加多5蚊，抵食喎，超正喎。跟住佢睇下有咩餸好餸先至去食。係。又有嗰啲湯咁嘅喎，呢種有件肉餅喎，日日都唔同嘅喎，嚇。幾豐富喎！即係你有啲冷煮飯咁樣，10蚊雞有湯有飯有肉咁樣。長者咧，其實佢自己喺屋企再開爐去煮食咧，唔係太方便嘅。一兩個人嗰種。係啦，人又唔係多喎，有啲孫啊嗰啲啊，可能出咗去外邊讀書啊，又唔使翻嚟要阿嫲煮飯啊，阿嫲年紀又大啊，或者同啲老友記去吃喝玩樂啊，咁就梗係長者飯堂。係咁嘅咯，哦。反正俾長者食都係嗰啲粗。係，但係就健康咯。其實有時啲米太精都唔好，我竟然叫咗3杯添，我都搞錯咗啊！你成日搞錯，係啊，所以千祈唔可以俾你點餐。俾你點餐次都衰。呢個咧就特價嘅3杯嘢飲，不過就算咁樣亂叫咧，都係100蚊出頭啊！我要飲呢個先，凍檸水。飲多啲檸檬好嘅，超夠味。咧就係老婆最愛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鴛鴦係嘛？呢個係鴛鴦。咁啊呢個咧就菠蘿油，菠蘿油咧仲要嗱手我哋已經清潔過㗎啦，仲要係自己夾件菠蘿入去嘅，話仲好熱添，勁喎嚇！呢度咧真係好似香港嗰啲茶餐廳，稍為闊落啲咁多咯，又係好窄啊，好坐得好逼傑啊！咁啊呢個時段咧已經算少人㗎啦。有時候經過咧喺門口撞到見到咧，裏邊人坐到滿咧，仲要搭台添嘅。哦，呢件菠蘿又唔使啊，你食晒咪得啦。啊，嗰件菠蘿嗰件牛油唔使鋥開佢係嘛，成件食。我係飲下凍檸茶。漢堡包喎嗰個係。漢堡包。係啊，仲有個漢堡包咧。我食菠蘿油。係啊，你食菠蘿油。熱嘅焗過嘅，老婆啱先諗住切開俾我，話唔使啊，都碎開嘅。講下光孝路啊，光孝路最出名嘅光孝寺啊，喺呢條路嘅盡頭。咁所以咧喺呢條路咧係會有好多人賣花啦，賣啲鮮花啦。去到大時大節咧，咁呢條街係好興旺嘅。反曬。除咗去禮佛以外咧，同埋呢條街去到8月15咧就有賣燈籠㗎啦。又或者有遮煲啦，有煲仔飯食啦，又有燉王啦，好多嘢食嘅。我哋而家咧所在呢間茶餐廳咧，其實喺度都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不過咧就係佢食嗰個菠蘿油啊，散晒啲酥皮出嚟啦。啲菠蘿包就唔係預期俾你切開嚟食㗎嘛，係咪？幾好啊嚇！鴛鴦一路食菠蘿油。你呢個炸雞翼咪有啊？個瑞士雞翼得唔得啊？哦，瑞士雞翼啦，好啊，唔該。冇問題。冇炸雞翼變瑞士雞翼都 OK 啊嚇。點解啦？呢一個咧檸檬水係真係加3蚊嘅咋嚇，佢喺個套餐裏邊嘅。你唔要嘢飲咧，都係收咁嘅錢㗎套餐。3蚊雞咁梗係加啦，係咪先？冇理由唔加㗎。但係咧，我當時咧，我記得啦。
加檸檬水就唔加嗰啲咩可樂啊咩啊嗰啲加5、6蚊，加8蚊9蚊咁啊唔加啦，就叫得太多呢啲就純粹當水飲，檸檬水冇壞啊，3蚊雞，叫我試下佢杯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鴛鴦，一係就咖啡，一係就奶茶，試下先。都幾好，嗰個上次係喺北京路飲嗰個咯，嗰個太苦啊，唔係另外一個嗰個都好熱。唔係西門口嗰個一般啦，唔係西華路嗰個咧就太厲害啦，嗰啲味道太濃啦，佢好似濃縮到10倍咁，佢可以開出嚟好濃好濃，馬來西亞啲係咁。都未有咁濃嘅。有。但係冇咁大杯，有，但係又平好多。喺度講緊咧，去馬來西亞咧一定要飲呢個。事情係咁嘅，點解一路未去個女等個女啊嘛？其實近期我哋係想去多啲去啲遊玩嘅，但係嗰啲天氣預報你邊係減去所有功課做齊，去好多地方我都有預計嘅，但係一睇個天氣預報又話，倒水嚇，又驚山泥傾瀉。這樣那樣咁唔去啦嚇！我哋都係睇呢個廣州天氣啊嗱，佢寫㗎，佢寫到話強對流，早幾日仲寫啊倒水模式啊點樣，係真係邊有咁多倒水倒出嚟啊？係咪先？就算有咧，都唔係我哋身邊呢度啦。如果喺廣州市中心就冇所謂啫。如果喺度，譬如話肇慶啫，唔好講咁遠啦。點辦咧？落大雨，哇！嗰條咁嘅地鐵去到肇慶。係啊，肇慶其實佢原先已經有㗎啦，佢只不過連通咗啫嘛。但係我哋就算係去都唔會坐嗰啲。可以插羊城通啊！可以係啊，但係要做咗實名制先羊城通。 50幾蚊，咁同佢買飛有咩區別啊？冇分別㗎，同埋羊城通要充夠錢咯，咪出站嗰陣唔夠錢又要。羊城通冇咗。係啊，又要去搞咯，好少羊城通會充咁多錢㗎嘛。啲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啊餐具係收埋喺呢度嘅。有雞翼，呢個咧我係想留翻俾個女啊。呢個係可以試少少嘅，呢個係通粉炒通粉喎，呢個係豬肉嚟㗎。 瑞士汁雞翼咁嘅喎，好乾下喎，不過好過好油嘅。呢個擺一擺先。至於我咧，想食個瑞士汁雞翼。瑞士汁雞翼點解叫瑞士汁雞翼？香港觀眾肯定唔會陌生啦，肯定唔會唔知道啦。咁啊就係甜豉油雞翼咁解啦嚇。Sweet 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就係咁嚟嘅。炒通粉啊！喺廣州茶餐廳好少見得到呢個，嗰啲所謂嘅港式茶餐廳，瑞士汁雞翼就要煮得好腍嘅，冇牙食得到嘅。係啦，冇牙都食得到嘅。等我試下，我啲筷子工好，我攞筷子食，咁樣嘅。你咪攞個接住。咁嘅係嘛？幾靚啊！咁啊，瑞士汁雞翼係會腍啲啊，即係燜得耐啲，煮得耐啲。我中意啲雞翼。 一妹就已經散開咗，嚟咧仲有呢個勁喎，咁大喎，生日禮物咁嘅喎。呢個係我嘅套餐嚟嘅。哦，呢個係老婆套餐，有嘢飲，有嗰個菠蘿包嘅，又有個菠蘿包28蚊好似係，呢個抵食喎嚇。啊，淨係影呢幅圖咧，呢個遮住啊，呢個數碼係可以下拉話我哋去咗香港嚇，似嘅。 呢個炸薯條呢勁，雞翼已經俾我食咗一隻，好滿意，好滿意，真係留翻隻俾個女啊！嗱咁樣啦，你擺喺呢個碟呢度，嗱擺個碟，呢個碟咧，呢一碟咧就留翻俾個女嘅，咁我食呢隻。又喺度講緊，不如打包呢個俾個女嘅。我哋睇下有咩食好冇？佢有支牙籤對住，等佢唔好散嘅。 啱先個菠蘿包。哦，哇！仲有芝士啊，幾靚喎，真係好喎。仲有件香草雞扒啦，哇，整得好。同埋啲蔬菜啦。呢個係牛油嚟嘅。係有啲牛油，酸香牛油咁樣搽咗佢。呢個雞扒。雞扒。芝士番茄。係啊。薯條食唔食咗佢咧？呢個留翻俾佢啦。我食一條薯條咧。
薯條好正。仲有呢種大條嘅薯條嚟嘅。我最中意啲大條嘅薯條啊，唔會咧咬到好脆，我唔係好中意好硬嗰種薯條嘅。喺度回憶中，佢話呢個包咧曾經有食過比較好，拍得住佢嘅邊度，梗係唔好講啦嚇。其實我唔記得邊間嘅。咁啊，我啊試下呢個啦，既然係就係咪㗎？北京路嗰次？上次喺番禺嗰次啊。番禺？係番禺嗰次我記得。意外啊！但係如果食可能呢度好食啲，其他嗰啲。呢個好啊！我係一個好中意食通粉嘅人嚟嘅，但係咧喺廣州咧個大乜樂啊、大乜活啊嗰兩間咧，佢通粉咧好鬼難食。佢係湯通粉都冇所謂，佢係會有一種豬氣味喺裏邊，我唔知點解。嗰啲血水味走咗實。我唔知，唔係啊，佢係火腿啫嘛。呢啲雞翼啊，一陣腥味。係啊，老婆講得啱，整得唔好食嘅雞翼一陣腥味啊。呢個冇，呢個檸檬水好似我自己整。3蚊係咁啊。冇咩？接落嚟試下呢個。咦？呢嚿咩啊？豬扒。菠蘿冰，但係佢咧就篤碎咗嘅，同埋啲嗰啲水裏邊咧係有甜味嘅。係啊，炒過。同埋仲有百香果喺裏邊，最中意佢夠乾身嘅，你睇下。今朝咧咁啊，我經過寶華路啊，咁啊當時拍攝中，拍攝完啦，咁啊突然間咧就有個人喺後邊叫我喎，咁啊觀眾嚟嘅，又有得撞嘅觀眾。係啊，咁我就奇怪啦，係咪呢排機票平咧？佢嚟自美國啊，係咪近期美國機票平咧？嗱，因為祭祖時間又過咗啦，係咪先？祭祖啊，應該係早排就係啫，咁但係通常呢啲都唔會過到5月底咁傻嘅咩？咁可能翻嚟玩多一段時間啦嚇，睇自己安排咧，同埋機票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因素嚟嘅，因為翻到嚟都唔平啊嘛，旺季同淡季比起身咧，呢個超好嘅。翻嚟食翻夠去補數咯。係嘛？咁難得翻嚟，梗係玩盡佢食盡佢補翻其他。見下啲老朋友啊咁先得噶嘛。咧我哋咪成日講話唔敢周圍去嘅，開住部車見到呢啲情景咁咪死。有觀眾就話車你唔好去到嗰啲內陸地區，即係嗰啲山區就得啦。大家估下呢度係邊度？呢度係番禺嚟嘅，咁樣喎，真恐怖啊！點解呢個咁好飲嘅？你睇下，番禺嚟嘅呢度個通粉啱食完啦，社交媒體真係勁。我講完咋，仲要咁喎？佢呢度寫通粉啊，其實呢個唔係通粉，呢個螺絲粉嚟嘅，唔係叫螺絲粉，羅文粉啊，係咪咁叫啊？好少會見得到嘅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佢聽到我講嘢啊嘛。係，因為你落單。落單亦都有可能係呢個。咁啊。如果佢聽到講嘢，大鑊。係有啲聽到嘅。嗱，呢個係螺絲粉嚟，咁但係呢個螺絲粉同我哋所講喺食到廣西嗰啲係唔同㗎嚇。我試過有一次喺東山口，其實都有同觀眾講過，當時推出緊有個咖啡店推出一個叫做富裕咖啡，咁啊我哋唔好討論個富裕咖啡係點先嚇。我冇睇，我冇影相，就係門口經過，講都冇講，跟住過咗一段時間，社交媒體推送俾我。我估到原因，因為我去過東山口，佢知道我喺東山口，我係有上過網嘅。最恐怖嗰啲咧係你用咩手機咧？蘋果手機個價錢同用嗰啲普通手機個價錢唔同，下先死啊！有時候打車啊！喺國內咧，好多有一種説法就話打車咧，如果你用蘋果嘅手機同埋非蘋果嘅手機咧係唔同嘅。呢個第一。都係啊！嗰時啲人話你用蘋果手機去嗰啲咩叮咚買菜嗰啲，都唔同嘅。唔同嘅價錢貴啲啊，貴咗成5蚊啊！咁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嗰啲司機啊，滴滴車司機啊，咁佢哋都係
都係接班噶嘛。佢哋試過咧話喺同一個時間、同一個地點去同一個地方，唔同嘅手提電話咧都唔同嘅收錢，哇！真係恐怖。你攞蘋果手機啊，真係，即係咪貴啲啊？因為佢唔同人唔同價嗰下唔好喎。食飽啦嚇，原先諗住去飲茶嘅我哋咧冇去，變咗茶餐廳下午茶，幾好嘅嚇。幾個人啦，100零蚊，同埋真係叫多咗杯嘢飲，真係俾多10零蚊嘅，咁啊仲要啊3個人份量嚟㗎。如果講到一條美食街，遊客又啱嘅，又有當地居民嘅感覺嘅咧，咁啊最出名當然係西華路呢個無需要任何懷疑㗎啦。但其實呢條路都好多㗎嚇，但係就冇西華路咁好行，因為咧佢係單行線嘅。喺呢度過馬路咧要好小心，喺呢度揸車都要好小心。我揸過一次啦，哇！真係成額汗啊！咁喺呢度咧就仲有幾個餐廳啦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碗仔翅，5蚊一碗呢個係啊，呢個幾好㗎。原先我係有諗住食嘅，不過太飽啦食得。多年輕人咧就喺度買完個碗仔翅咁啊食咯。咁同埋呢個牛雜咧都食過，都係好好嘅。好耐之前嗰陣仲要係疫情期間，我食過一次。23蚊淨牛雜，之後咧就可以坐住喺呢度冷巷度食咯。係啊，佢哋有自己焗爐㗎。我話個菠蘿包自己整。係自己整㗎。你而家叫佢菠蘿包，你咁俾嗰個菠蘿包，跟住叫佢等一等，跟住切開佢一半，塞個牛油落去，咁咪俾你咯。係真㗎。係啊，咁啊再嚟咧呢度咧就好多寺廟嘅。嗱，首先咧有基督教光孝堂啦，再往前行咧有光孝寺啦，咁啊再行過啲咧，仲有鹿茸寺㗎，好多嘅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啲，即使呢啲潮州菜館魚蛋粉店咧都唔差㗎。呢間叫海琪因為我食過啦，真幾好嘅，仲要有呢個百福雞煲，呢個係新開嘅，唔算好耐時間咯，新開嘅。舉行婚禮啊？唔係啊，係一個節日嚟㗎。係啊，唔係婚禮。之後對面咧就係朝天小學，但係咧佢就唔喺朝天路嘅。呢個咧應該係光孝路小學，然之後經過合併，咁啊合併成為呢個朝天路小學咯。另外喺呢條街上邊咧，除咗先頭我哋見到啲小食之外咧，仲有2間餐廳都好出名嘅。一個就前邊德記喺左手邊嘅，喺中午咧就已經有燒生蠔㗎啦，蒸生蠔㗎啦，好有趣嘅，而且唔貴。30幾蚊一打嘅就，如果我冇記錯。然之後喺右邊咧就有另外一個喺廣州好出名嘅食煲仔菜嘅地方。呢度咧就係朝天小學，就唔係朝天路小學啦。咁其實就係同一間嚟嘅咋嚇。至於我先頭講食嗰個煲仔菜咧，就喺呢度咧。而家未夠6點已經要排隊啦。啲學生咧先啱啱放學，呢啲年輕人咧已經出嚟食飯㗎啦嚇，排晒隊咁㗎喎。30年夠添啊！仲有對面就係坐到出嚟馬路食。夏天會再好啲嘅，食蒸飯呢個係。咁我覺得咧喺廣州啊，我係好中意食蒸飯嘅。要食嗰啲蒸飯缽仔飯咧，最好之一啦嚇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啊。仲有湛江生蠔，嗰個好得意啊！中午已經有湛江生蠔㗎啦，蒸啊，係啊，佢係30幾蚊一打嘅，過去睇下。早午晚飯市都有，原味蒸生蠔36蚊，我係半打，咁我睇錯，我以為係一打嘅，36蚊一打就好平嘅，36蚊半打就唔算平咯。我仲有蒸飯啦，嗱呢啲煲仔飯啦都有嘅，咁啊10零蚊一個咯，田雞飯20蚊咯，21蚊咯，或者對面呢一個咧，左邊呢個係西餅鋪啊嚇，都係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另外咧，早排睇新聞啊，呢個先搞笑。右邊呢個便利店，當時喺疫情嘅時候咧，佢進駐廣州，好多後生仔排隊去食㗎，去買佢，因為佢裏邊咧有啲特別版嘅飲品咧，係喺另外嗰個便利店揾唔到嘅。但係咧，佢話要撤出中國市場，唔係廣州市場，係中國市場。所以日本人做生意真係好奇怪。再嚟仲有呢一個。咁啊之前咧，我哋去到8月15咧要買燈籠嘅咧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咁平時咧，佢係賣水果嘅，到8月15咧就開始賣燈籠㗎啦。
好搞笑啊！全部掛滿燈籠喺呢度，啲後生仔咧就喺度影相嘅咯。同埋仲有呢個賣奶茶嘅，唔貴，好似10蚊杯定9蚊一杯嘅啫，就係呢個廣州九叔。咁啊，整起身呢啲嘢都幾好飲㗎嚇。如果唔係先頭飲咗嗰度咧，我會捉住個老婆過嚟飲呢個咯。咁佢有好多選擇嘅嗱，檸檬茶都係10蚊，咁啊後生仔最中意啊，又唔貴，黑白鴛鴦都係12啫。仲有呢一個又係好出名啦，燉品王，咁1985嗰陣做到依家嘅，又有都係有嘢飲嘅，係咪？有燉湯嘅，有飯食嘅，佢啲巷仔裏邊咧都有嘢食咯。所以咧呢條光孝路咧就係、雖然未有西華路咁遠近聞名，如果你又講到廣州旅遊，西華路咧應該都係排得比較前㗎啦。但係其實光孝路咧都可以能夠有得比拼啦嚇。咁同埋咧最大一個優勢咧就係喺呢度過去西華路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前邊就光孝寺，一直行下光孝寺，喺嗰度往左轉穿出去已經係人民路嚟㗎啦。咁人民路行過西華路就好近嘅啫。嚟到後邊呢一段咧就係賣佛具嘅鋪頭啦。咁啊餐廳就越嚟越少㗎啦。咁啊亦都不可否認啊嚇，係會有啲乞討嘅人員啦、流浪漢咁嘅。應該係啩20蚊，20蚊一斤。呢度3斤到嘅啫噃。係啊。試唔試下啦？好脹喎，佢都係咯。一隻咁樣。試唔試下啦？可以。佢會唔會開埋先？自己開就唔好啦。呢個超市係好出名嘅，好多年嘅做咗。慢慢。好啊！佢哋呢度咧，除咗有榴蓮賣咧，仲有菜賣嘅。老婆諗過啦，佢話唔開，咗個榴蓮啦，65蚊8毫7，有諗過決定開埋佢。喺呢度有窿嘅，有蟲嘅。都唔係嚟嘅。我睇嗰啲人話，佢話有蟲先好喎。有蟲先好㗎。先甜喎，嗰啲觀眾講喺馬來西亞嗰啲。但係你同馬來西亞嗰啲比冇得比喎，呢個係佢教嗰個。呢個係泰國㗎喎，唔係呢個越南㗎。阿師傅又開榴蓮啦，個開榴蓮係一個夠熟啦，一插落去就開到。我攞呢把刀仔開仲易啊！哦，可以喎，開到，起碼夠熟，起碼夠熟。嗱，有一瓣啦，2瓣啦，嗰度應該仲有，係。有可以啊，係啦，至少有五嚿。哦，呢個係大，係。佢就可以啊，應該嗰度仲有一件。仲有一嚿。係啦。有個糖。有嚿細嘅。有嚿細嘅，咁都可以啦嚇。糖嘅嗰種叫。哦，就係最主要係一嚿大。得幾廿蚊到65蚊幾咯，66蚊唔到。越南榴蓮啊，越南榴蓮係嘛？我食嚿細嘅啦，我食嚿細嘅啦。唔會係硬嘅得㗎啦。唔係，係乾係濕包。濕嘅。濕包，係啦。哇！呢種巢皮嘅最正。都可以喎，好甜喎，好夠味喎。夠味喎。哇！可以喎。幾好，呢啲好味嘅。有少少苦。其實越南榴蓮就平得嚟咧，都幾好嘅。係。對呢個榴蓮好滿意啊！果然唔錯，今次呢個選擇好好。有時候咧嚟呢啲超市買有好處就係佢打工咁呃你錢做乜鬼嘢㗎？街邊買榴蓮。係啊。係唔夠嘅。19蚊9。點解一係水果店一係超市？呢個超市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喺光復中路係有佢哋嘅分店嚟嘅，好多年我就做咗，即係啲街坊小超市，好有人情味啊，做好生意過去市場啊。嗱，廣州夏天嘅好處就係咁啊！你行過條街咧，又買個榴蓮食，其實咧60幾蚊，係啊，60幾蚊幾好啊！廣州咧係好多呢啲批發市場㗎，水果批發市場。你一定唔可以去街邊買。即係嗰啲叫做唔夠稱嘅水果店係嘛？
咁啊睇水果店都夠稱嘅。水果店都夠稱哦。但係水果店同超市係夠稱嘅，路邊嗰啲有時唔夠稱。哦，嗱好啦，講翻具體位置啊，喺我哋左手邊呢條路出翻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到西華路㗎啦。咁大家如果去西華路咧，可以嘗試下再過嚟呢度，你仲未食得夠嘅話，可以過嚟呢度。咁再嚟前邊度光孝寺，咁佢咧點樣入去咧？佢係唔需要錢嘅，不過咧佢係有開放時間㗎。購票係預約啫嘛，唔需要俾錢㗎，因為呢啲係俾政府公立㗎啦，即係嘅維護入過去㗎啦，唔使錢㗎，係啊。咁開放時間係到傍晚5點半嘅就好似係。呢將鏡頭轉過去呢邊咧，一路行出去咧就已經係人民路嚟㗎啦。人民路照近西華路嗰個路口咯。有開放時間8點半到4點半，係啦。我哋一入過去咁啊，買啲花，行過景徑咁。而家唔入，而家人哋先關晒門啦，係咪？嗱，今日咧我哋唔去西華路啦，成日西華路，今日行下靜惠路。咁喺前邊一直往前行咧，有2個選擇嘅。轉右可以去翻中山六路，我計劃係往嗰個方向去㗎嚇。咁但係如果轉左咧，就可以去得到盤福路，因為嗰度咧唔近地鐵站。咁啊，我哋再行行，咁啊要攞啲嘢翻去俾個女食㗎啦。咁喺呢度附近咧都一樣係好多餐廳啊、美食啊，同埋咧一啲賣佛具嘅鋪頭嘅。對面咧仲有靜惠體校咧，就喺嗰個位置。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就係靜惠路啦。嗰邊靜惠體校大嘅咧已經俾資用中學合併咗好多㗎啦。咁佢哋咧係好多嗰啲體育嘅項目咧係好出名㗎，譬如話打乒乓球國手啦，又有中國國家足球隊嘅主力後衞啦，不過即係當然退咗役㗎啦嚇，又或者有名人佢叫咩名咧？我真係唔知，叫夏雨，佢嘅藝名，通常我哋會稱之為雞佬嘅，咁都係出自資用中學嘅。佢哋咧都係會有體校，以前喺呢個位置嘅，而家就可能換咗第二個位置啦，我哋咧都識幾個朋友係靜惠體校嘅。一次咧咁啊踢波，以前仲踢到波嗰陣咧，仲後生，應該嚟講係我雖然我係業餘係好渣嘅啫嚇，但係咧都試過 fit 㗎，係咪先？應該嚟講咧嗰段時間咧，係我最 fit 嘅時候踢波，無論上腳也好啊，體能也好啊，都係啦嚇。有幾個朋友咧咁啊叫咗靜惠體校，但係佢得3個人，我哋4個人，俾人打到一棟都冇，波皮都掂唔到。仲要咧人哋唔係足球專業嘅，真係陰公啊！所以咧專業同埋唔專業咧做嘅事情咧係冇用嘅。仲有我哋平時中意踢開嗰啲場地啦，佢哋就唔係足球專業㗎啦，因為我哋仲要多人哋一個人啦，最 fit 嗰陣咧都係唔夠人踢嘅，係啊，人哋仲要係好似唔知初中生嚟嘅啫，係啊，真係恐怖。嚟慢慢行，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。經過呢度附近，又帶大家睇下附近樓價啦。呢啲係老城區㗎啦，光孝路3室1廳，大家睇唔到幾錢？24,000啫喎，唔貴喎。呢個光孝路啊，240,000，兩房一廳啊，100萬2房1廳。我都話睇住啲樓價，睇住佢樓價講。其實你睇翻我哋啲影片就知，由以前4萬幾，而家去到2萬幾，甚至乎有啲2.7幾啦，而且仲有一講價嘅呢啲。上次有一啲講話去到一字頭都有啊。19,000幾咁都仲有。嗱，你睇下呢啲就算大德路都係啦，23,000。再講一講，19,000啦咁。會出現一字頭㗎，你講。係啊。真係睇住佢。咁仲有稅收啊，各種嘅。呢啲新嘅，呢啲嘢係政府限價。大同路
咁啊，即係西城都會啦，7萬幾蚊一平方米，二手嘅喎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經過嗰個隧道口咧，咪華潤嗰個樓盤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嚇，最平嚇，大家如果有睇嗰條片都知啊，700萬，最貴3000，係啊，嗰度係一線光景，即係如果你由層住得高咧，你就住到好似喺個江上邊咁嘅咯嚇。至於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就係海珠北路啦。咁啊，如果一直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嘅。咁啊，如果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係中山六路過翻去西門口嗰個方向咯。咁啊，呢條路咧就主要係賣嗰啲冷凍器材啊，即係冷氣機啊、雪櫃啊嗰啲配件啦。同事啊，住呢邊有個同事住呢邊。哇，好啊！等爛啊！呢度唔會拆遷，冇可能，冇地產商夠膽喺呢度落墨嘅，真係好玩啊！佢話佢就因為呢邊平啲話，但係咁梗係啦，同埋佢面積其實唔係好大嘅，因為老城區都係咁嘅咯。但係咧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呢度附近停車係好痛苦嘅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哋面前呢啲，咦點解會冇人停嘅咧？其實佢係好貴嘅一個鐘頭。貴過政府最低標準定價嘅，咁但係咧佢又係市政做嘅咯，嗬，咁所以咧有啲走下正面嘅咧，咁啊停出嚟外邊少少，但係如果抄牌咧咁就200咯。啱往前邊行，咁啊去翻西門口地鐵站坐地鐵就翻去啦。之前咧最初我計劃咧今日啊過嚟呢度啊，係去前邊珠海特區大酒店嗰度飲茶嘅。先頭咧點解去嗰度茶餐廳咧？其實我平時係去嘅，我翻工就喺呢度附近嘅啫。咁茶餐廳我見到個魚肉燒賣咧，我好想入去食，但係最尾又冇叫到魚肉燒賣喎，好搞笑。咁同埋喺呢度附近咧，如果有咩酒店推薦咧，我推薦翻前邊嘅珠海特區大酒店啦，個名好好記啊，係咪？珠海特區大酒店377蚊今晚價，再嚟仲有呢個，因為老城區始終肯定係會貴少少嘅。其實咧就係呢下邊呢個成績酒店咧，其實就喺珠海特區大酒店同一棟建築物裏邊嘅。咁啊佢裝修好新啲啦，肯定470蚊。咁啊，仲有啲公寓呢啲就唔講啦嚇，公寓張相就靚啫，即係撳到入去咧就不知道如何啊！係如果係講到要美食街有人氣，一定係西華路，呢個無庸置疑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想睇下啲寺廟啊，一啲人民嘅氣息啊，咁西華路咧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佢係長得嚟咧，唔係有兩邊都有地鐵站嘅。至於西門口呢邊光孝路咧，其實離地鐵站係非常非常之近嘅啫。哦，面前呢度就靜惠體校，係啦，冇錯。呢度就係靜惠體校，你真係萬萬都諗唔到咧，可以出到咁多個運動健將啊！就喺呢度。同胞，你们2个，我微信你去哪里？得意喎，有個德國香腸專門店。我記得以前喺我屋企附近都有一間嘅，咁啊都係食腸仔嘅。不過嗰陣剛好撞中疫情，冇辦法啦。而家喺呢度有一間，咁啊喺呢啲咧賣雪櫃配件嘅鋪頭隔離，全部都係。嚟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想話去食晚飯嘅地方啊，超平超平。咁大家如果對港式茶餐廳係毫無興趣，又或者你嚟自香港嘅話，冇理由再茶餐廳啊，係咪先？嚟呢度試下佢，平
主要一個站。咁啊，再嚟隔離咧，嗱，隔離就係呢個酒店啦。我都有啲長者落嚟，我睇咗啦，你估下啦？佢分兩間嘅，珠海特區大酒店490、500啦嚇。咁另外嗰個成績酒店即又喺呢度樓上嘅，就便捷酒店500嘅，貴啲啊嚇。之前300幾。係啊，之前300幾嘅。優勢就係離地鐵站極近，同埋老城區，要去北京路都不是太遠。咁啊，價錢我推薦翻都係華夏啦，華夏俾多100蚊咯，係啊，但係比呢度應該要好得多嘅。一嚟到中山陸路咧，呢度又變得繁忙啦。咁啊好狹窄嘅，因為呢個位置，所以咧係經常會塞車。而家咧再多埋呢啲電動自行車咧，咁啊情況就真係雪上加霜，我只能用呢個字嚟形容啦嚇。再繼續往前行就去到一德路㗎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面前呢條路咧，海珠北路。咁啊，海珠路咧就係位於越秀區嘅，係咪好有趣咧？咁啊，再嚟啊，再往前行。呢度咧，其實就係我哋經常會見得到嘅中山6路啦。再往前行咧，就中山7路。中山7路即係龍津路市場嗰個方向嘅。咁喺呢度咧係好多騎樓嘅。咁騎樓下邊好多嘢賣啊，又有茶葉啊，又有地產中介啊。對面有華輝拉腸啊。如果要睇嗰啲有軌電車啊，呢度都會有啊。哇！呢個畫面幾震撼，係咪？中山6路同埋總之西門口呢個位置咧，係要睇嗰啲電動自行車最多嘅地方嚟嘅嚇。喺呢度開車咧係要打醒12分精神。好多人話咧，如果你係新手揸車咧，你能夠行雲條，唔使行雲條中山路啊，淨係行中山3到中山7行得完嘅咧，咁咪叫又過一關嘅啦。行埋過去和平路啊嗰啲咧，就往前行咧，咁就已經係徹底畢業嘅啦。頭老婆又去睇人哋嘅樓價啦，我哋睇住佢一路跌，一路跌。唔講第度嚇，喺我後邊咧呢度過去咧，海珠中路嗰度咧有一間3萬蚊不到，係唔係舊屋好舊嗰種喎？係有電梯嘅喎，即係唔係話西關嗰啲舊過我阿嫲嗰啲啊？唔係20幾層喎。咁啊，同埋咧最驚人咧就係繼續往前行啊，東進即是洲門嗰度咧，中山8嗰度新好多，靚好多，都係3萬蚊一平方米，3萬蚊。係啊！以前嗰啲啊叫高嚟賣啊，8萬都夠膽嘅。真係啊！8萬都夠膽，不過講緊最貴嗰陣嚇。最貴嗰陣真係。最貴嗰陣啊！一半剁咗。而家好多新樓咧落地咧都係，叫做賣得出就算啦。咩最初賣8萬，而家諗下都係4萬零蚊賣咗佢算啦。咁嗰啲咧好搞笑嘅。中山6路最出名其中一個，對於我哋呢一輩，肯定係中綠電腦城啦。咁啊仲係有生意嚇，因為咧喺市中心咧你要買啲電腦零配件咧，咁啊都係翻嚟呢啲方便嘅，因為快啊嘛。你上京東嗰啲咧係好麻煩嘅。我試過有一次咧去拍嘢啊，唔記得帶記憶卡喎，真係懵成啊！冇即係就去前面嗰個阿靚女企住嗰個位咧，電腦維修嗰度買咪得咯。佢又唔會貴好多，質量又唔會差得好多。係啊，同埋哇夜晚而家已經做到8點先收工。咁啊以前咧講真啊，以前咧就玩 online game 啊，唔係玩PC game 嘅時候咧，咁啊即係冇咁多正版。第一冇錢，第二冇正版。咁點辦咧？就上2樓揀嘅啦。好多選擇嘅。繼續往前行，喺前面咧，嗰度銀行轉右咧，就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個地方啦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龍津路噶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唔去龍津路啦嚇，買咗咁好食嘅榴蓮。冇記錯咧，以前嗰個碗仔翅咧喺呢度入去㗎，咁啊後尾先至搬咗過去嗰度前邊嗰度咯。而家個士多老細都仲有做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而家6點半都未夠，真係爽啊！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，希望唔好再落雨啦嚇，拜拜。